爸爸冇結婚。Hello，我哋跟住我哋揸住自由行。山，我哋今次嚟到陽明山，自從在陽明山上見到你。去陽明山之前，我哋去醫下到先。我哋嚟到名廚料理會館竹子湖店，可以食到竹子湖嘅在地美食，例如放山雞、炒野菇、小饅頭、地瓜湯等。佢哋最出名呢就係烤雞，佢仲有出名嘅北市臭豆腐、川東五花。不過我哋就冇影到，因為掛住食嘢啊。呢個係未來嘅新 Michael Jackson。不要躲，不要躲！你要習慣有鏡頭在對着你，知道嗎？等我哋享受完美食呢，啲小朋友就去到餐廳後面有好大片嘅草地同埋小河流，啲小朋友喺度跑嚟跑去、跳嚟跳去，親親大自然，真係超開心啊！如果撞啱季節，仲可以見到好靚嘅繡球花添。做咩？跟住呢，我哋就揸車去到陽明山國家公園。上到嚟呢，又係大片草地，啲小朋友跑嚟跑去。只有幾個小朋友有一堆草地嘅話呢，佢哋就會玩得好開心。上到嚟呢，都係一望無際嘅山景。其實啲路呢都幾平㗎，所以呢，小朋友同老人家行都 OK 㗎。唔同季節嚟呢，就有唔同嘅花睇嘅。咁夏天嚟呢，如果天氣好嘅話，打卡都好靚㗎。呢個地方就最適合小朋友瘋狂放電、瘋狂咁跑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呢度呢，呢間 Starbucks 呢，其實就係以前係一個前美軍軍營嚟嘅，美軍基地嚟嘅。以前美國駐軍就喺度，咁而家美軍走晒啦，咁就變咗開發咗一個度假村，就叫做陽明山美國度假村。但係呢，就好得意嘅，佢呢度呢，基本上都係本地客多嘅，就冇乜外地遊客嘅，所以我哋都聽唔到其他語言啊。通常都係啲台灣人有講，同埋聽導遊話，通常係啲美軍之前喺度結婚落地生根，所以附近有好多美國人喺度住嘅，同埋有美國學校啦，同埋文化大學喺度。好，咁喺媽媽自己一個人離隊奮戰去 shopping， 我哋就喺 Starbucks 呢度休息唞一唞，等小朋友醫下佢哋個肚仔先。哎呀，過嚟啦！跟住我哋就去咗唱 K， 因為版權問題就唔俾你哋聽太多啦。總之大人同細路都玩得好開心。Day 2，我哋嘅導遊哥哥威哥，上集都介紹過我哋嘅導遊加司機威哥，佢又細心又準時又 nice， 我哋成個行程都靠晒佢㗎。威哥，say 個 hello。你講有威哥冇奔波。喂，哥講，喂，救命啊！好啦，我哋咧前往宜蘭嘅途中咧，我哋先嚟食咗個 lunch 先，咁樣咧就會經過呢一個叫做福哥石窯雞，咁啊係食雞噶啦，當然啊 ，OK， 咁啊見到入邊都好闊落喎，同埋咧有啲鍋咧佢已經 set 好晒喺度咧，入邊已經有嘢噶啦，應該咧就旅行團包咗，咁啊啲人過嚟呢度食嘢咁樣嘅。2 hours later， 我哋而家去動物園，我哋排隊啊！我哋嗰邊去樹林嗰度。這個一個大人拿，大人裡面請。食完嘢，我哋嚟到張美按摩農場，呢度有好多動物，有梅花鹿、水豚君、燒燒羊、袋鼠、兔豚鼠、迷你鹿同象龜等等。入場仲包咗飼料，我哋就可以向啲羊羊餵草啦。啲小朋友都爭住嚟餵啊！
很大力啊它。仲可以餵鸚鵡，拎住鸚鵡嚟影相，打卡一流啊！呢度大部分嘅動物都好乾淨，亦都唔驚人。現場職員仲會幫手，等我哋同動物可以互動下添。西西媽咪呢度都有少少魚，係啊。最受歡迎一定係水豚君啦！喺園外都有好多隻㗎，佢哋全部都唔喐，坐定定喺度等我哋摸啊！喝到嘴巴，我就不能吃。你试看看。叫他吃一次。你試看看。Later. 嚟到宜蘭，梗係要 book villa 玩啦，所以我哋 book 咗甜瓜 villa。一入嚟已經有小朋友玩具啦，果然係一個親子民宿啊！我哋就包咗成棟嚟玩，裏邊有3間4人房、2間雙人房，另外仲可以加多4張床，真係超大啊！哇，好味哦！個設備齊全，勁靚嘅廚房，真係好想帶返屋企嘅。咖啡同茶都可以隨便飲㗎。當然啦，我哋自己都會買咗啲嘢食，擺晒喺雪櫃入邊。好大嘅雪櫃！成間 villa 有3層，我哋梗係將1樓留俾太哥啦。第一個開箱嘅房已經咁大啦，裏邊嘅裝修又靚又乾淨，隔離就係廁所啦，所以真係好方便啊！呢間就太哥啦。Come on！ 耶！開心啊！上到嚟2樓就有3間房，每間房都好大㗎，一間房可以容納4個人啊，連個浴室都唔細喎。開心啊！開心仔，開心仔！執命嘅！哇！不停咁話我哋。去到3樓呢，都有2間房，每間房呢都有2張雙人床，即係滾嚟滾去都得啊！我哋全部都好興奮咁揀房啊！除咗自動麻雀之外呢，仲有卡拉 OK 俾我哋唱到飽，同埋仲有 Netflix， 啲小朋友可以一齊睇卡通片，個個都坐定定晒喺度啊！我哋揀 villa 最重要係一定要有嬉水池。本身已經包咗好多個水泡㗎喇，我哋嚟到嘅時候呢係4月，真係超好玩啊！我哋全部人都一齊落水，勁開心啊！水位大概去到大人大髀左右嘅啫，所以完全唔驚會浸親。當然我哋都要睇住啲小朋友啦。好凍啊！怎麼啦？ 2 hours later. 我哋嚟購物買嘢。買食材，我哋呢去到一個 supermarket 買今晚嘅食材。台灣雖然係打邊爐嘅王國，我哋都要俾表舅父同威哥去體驗下我哋香港嘅打邊爐文化。原來台灣嘅超級市場都有好多唔同嘅食材㗎，仲多過我哋香港啊！既然係咁，我哋就嚟個台港合璧嘅邊爐大集會。真係你冇攞，你俾人嚼啦！因為民宿冇電磁爐，所以我哋仲特登買咗個電磁爐返去。你睇下我哋幾豐富，真係超多嘢食啊！呢個又係，呢個係同呢個名有咩分別啊？點解用一個嘅？咁我用咩啊？我哋呢今日就坐電動單車，到睇地。我哋好似好熟車㗎先。係咯嘅。大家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。